上一次咧，我整個鮮奶燉蛋咧，估唔到你哋個個都咁中意食，仲讚我好可愛。我阿婆嚟噶啦，可咩愛啊？不過最緊要你哋中意。咁我而家今次咧就試下整個薑汁撞奶啊，睇下你哋中唔中意咯。嚇！我而家咧就整咗一羹薑汁，就好似鮮奶燉蛋咁樣1湯羹。咁咪又係一樣啦，我哋俾3匙羹砂糖落去先，茶羹啦。咁我哋應該就攪下佢啦，因為我哋咧一陣間煲個奶嗰陣時咧，就撞落去咧，就一撞就得噶啦。所以咧砂糖就要攪下佢，如果唔係咧佢就唔溶。咁樣咧就比較容易啲溶嚇。就唔使話攪到限攪幾耐嘅，咁啊攪下佢攪咗一陣，而你隻筷子咧感覺個咧砂糖咧即係溶咗噶啦，即係冇一粒粒辣辣聲咧，個碗攪到個辣辣聲咧就 OK 噶啦。咁樣嗱，而家已經冇個辣辣聲啦，因為佢有砂糖咧就好快就溶嘅。咁我而家咧就去煲鮮奶啦。嗱，將一碗鮮奶咧倒落去煲。咁我哋等佢，咁唔好等佢滾喎。鮮奶咧一煲到滾咗咧，就冇營養噶啦，啲人嘅營養就會走失噶啦。咁你點樣咧？等到咧睇到你個煲邊咧係一粒粒嗰啲珠啊！咁咧古老人咧就話叫做唱歌，係嘛嗱？開始啦，而家有少少啦，有少少珠咧，咁就為之個奶咧就可以撞啦。我哋等多少少時間。嗱，而家開始咪少少執啲一粒粒珠，好似泡咁樣啦，咁就得噶啦。一路攪，就一路倒落去，咁啊為之撞啦。嗱，要等下佢睇啦，睇下佢一陣間咧有冇凝固咗咧？凝固咗咧，佢變咗固體咧，就為之成功。撞好咗咧，我頭先咧就擺喺雪櫃擺咗5分鐘到啦。因為個熱咧就凝固咗咧，都冇咁靚嘅。你擺雪櫃度或者5分啊，或者擺10分鐘咧，佢就好似我哋燉蛋咁樣啊，結結地啦，就好食啲。嗱，係咪好靚啊？哇，好似人哋嗰啲豆腐花咁樣。我試下先嚇。正啊，仲滑過鮮奶燉蛋。話俾你聽，鮮奶燉蛋咧又另外一種口味，呢個另外一種口味，真係好似食豆腐花咁樣，搣搣。